我身後嘅呢個華發嘅樓盤呢，佢終於捨得將呢幾棟喺湖景嘅住宅攞出嚟賣啦！依家呢，單價只需要8000蚊啊！咁呢，首期13萬，30分鐘呢，直達港珠澳大橋關口啦！並且呢，呢邊自帶咗業主嘅大巴車，直達香港太子荃灣東涌啦！呢個樓盤亦都係中山南部嘅一個銷售冠軍啊！究竟咩回事？一齊跟我上去睇睇啊！大家覺得呢個景點樣啊？嗱，前面咧就係別墅景啦，下邊咧就係一個湖景啦。咁平時咧可以落去釣下魚啊，咁咧喺呢邊跑道啊，跑一步都係冇問題嘅。咁大家咧有冇見過6.8米嘅大陽台啊？咁放喺成個地產界都係好少見㗎啦。咁呢個咧係華發嘅喎。119平嘅4房單位，咁而家咧單價8000蚊就可以攞低啦。咁首期13萬就可以入住呢個大4房單位，咁而且咧係做到南北對流㗎，真係十分之通風啊！大家可以感受下呢個空間。嗱，呢邊嘅話咧就係我哋嘅餐廳。廚房，哇！呢個廚房都係我個人咧比較中意嘅。咁咧呢兩邊窗兩面嘅採光，呢邊仲可以擺一個雙門嘅冰箱位。呢邊咧望出去嘅話咧就係我哋嘅一個花園景，哇！真係十分之舒服啊！咁落去咧露下營啊都係冇問題㗎。咁我哋睇翻房間嘅位置，咁樓盤咧佢都自帶咗業主嘅大巴車，係直達香港太子荃灣、屯門呢啲地方㗎啦。咁大家亦都唔會話擔心呢個交通方面嘅問題。咁樓下咧都自帶咗1萬平嘅一個商業街。咁商業街咧有健身房啦、會所啦，呢啲基本上嘅嘢都係有晒㗎啦。其實呢個119平咧，我最中意就係呢間房啦。嗱，望出去咧就係一覽無餘嘅別墅景，同埋我哋嘅一個湖景。呢度咧只喺3樓喎，有咁好嘅一個採光。嗱，呢邊咧就係我哋嘅衣櫃嘅位置，咁裏邊咧就係你私人嘅空間啦。嗱，呢度擺個浴缸都係冇問題㗎。咁如果大家想喺中山呢邊咧揀一個有景，而且咧仲係南北對流，又係大單位嘅，咁呢個樓盤咧，你不妨過嚟睇睇啊！有興趣嘅朋友仔咧，可以喺我評區下方留言3個6，或者直接點擊我頭像私信我，我發啲資料俾你啊！